Hello， 歡迎收睇怡經節未嚟家頻道，我係 Simon。咁 Simon 今日嚟到咗我哋中山新鴻基嘅易翠賢呢度。咁呢一套樓咧就啱啱裝修好嘅，過2日咧就要交付俾業主噶啦。首先交付俾業主之前咧，我哋要上嚟重新細節咁樣去檢查一遍，檢查完之後確定冇問題啦，先會交付俾業主嘅。咁趁今日上嚟檢查嘅時候咧，就更新條片俾大家睇下嘅。咁首先我哋從入戶呢個位置開始拍俾大家睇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入戶大門啦，子母門嚟嘅。咁佢係交樓嘅時候係交樓標準嚟㗎啦，我哋咪冇換到嘅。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玄關位置啦。咁我哋又通鋪過嚟，將呢個窗封咗佢嘅。咁啊封咗之後咧，通風採光絕對冇問題嘅，而且呢個景觀視野亦都非常之好，所以我哋業主就話要留翻呢一個景觀啊！咁呢一塊咧又超大嘅玻璃啦，我哋係用咗12+12嘅中空玻璃，所以佢個安全性能嚟講咧非常之好嘅。呢個真係用腳一腳印過去，完全冇問題㗎，因為我哋呢個係已經加厚咗嘅。咁呢邊咧就係一個鞋櫃嘅位置啦。咁啊平時翻到嚟之後咧，手機、包包、鎖匙啊啲全部可以擺喺呢度充電啊，或者擺喺呢度嘅。下面就放鞋嘅位置啦。咁啊，再過到嚟呢一邊咧，我哋就做咗個撈空嘅位置，後期咧就俾業主放一個花樽啊，可以放啲古董啊、花樽啊擺喺呢度。咁下面亦都係鞋櫃啊、收納櫃為主嘅位置啦。咁啊嚟到呢度就正式步入我哋屋企嘅正廳嘅位置啦。咁我哋就呢個門洞位置就用咗鋁合金板包裹住，襯托翻入戶玄關同埋我哋飯廳嘅位置一個隔開嘅位置，咁啊更加明顯嘅。咁啊再過到嚟，我哋呢邊就係我哋嘅飯廳嘅位置。咁飯廳呢邊咧就放咗一張1.6米嘅飯廳。咁啊正常嚟講6人位嘅，現時只係擺咗4人位嘅啫。再過到嚟呢邊，咁啊再做咗個我哋叫餐邊櫃啦。餐邊櫃咁呢邊咧就做咗一塊仿大理石嘅一個紋啦，咁啊襯托翻成個櫃嘅顏色，完全一個搭配性嘅。上面就以一個灰色調為主，咁啊呢度白色、灰色，咁啊相對襯托翻呢個位置會明顯好多嘅。咁呢度就做咗一排嘅插蘇，我哋叫做移動插蘇啦。因為現時嚟講，亦都比較流行呢種移動插蘇嘅。因為你正常嘅細功率啊，冇話細功率啦，打邊爐，我坐喺呢度攞電磁爐打邊爐，我插喺呢度位置，完全冇問題嘅。因為當時我哋流線嘅時候咧，呢度係留咗2.5平方，係足以可以帶動得到電磁爐嘅啊。咁啊，再過到嚟以木絲面為主嘅，咁啊做咗一個櫃，咁啊呢度咧就撈空咗一個，後期可以放個花樽啊，或者放個擺件啊喺呢度，我哋上面亦都留咗一盞燈照落嚟呢個位置，所以襯托得呢度更加靚仔。而且我哋呢度亦都係以岩板白色大理石嘅仿岩板啊為主嘅，因為我哋呢度好重要噶，入戶門正對住呢度，所以咧擺個靚仔嘅件喺呢度，一入到嚟就會見到呢度，所以就非常之靚仔嘅。咁啊，再過到嚟呢邊。咁佢呢個玻璃咧，就原先開發商交樓嘅時候有嘅，只不過呢個位置有個飄窗嘅位置，我哋將呢個飄窗嘅位置就剝咗嘅，所以咧就褪翻嗰個飯廳出嚟，攞大咗個空間啊！咁相對嚟講，呢個飯廳咧亦都會大啲，同埋咧保留翻呢一個玻璃，呢個景觀視野嚟講，亦都非常之靚仔嘅。因為佢呢邊咧就北邊望得咧比較遠啲。起碼有成500-600米都係冇任何遮擋嘅，所以非常之靚仔啦。咁啊呢邊咧亦都做咗智能嘅窗簾布啦，啊有紗啊布啊全部都有嘅。咁啊Simon就唔展示俾大家睇啦。咁啊再過到嚟我頭頂呢個位置，頭頂呢個位置咧就做咗大金嘅中央冷氣嘅位置啦。咁佢係直對住我哋呢個客廳呢邊去吹嘅。咁相對嚟講咧。佢做咗呢個中央冷氣之後咧，第一個就唔會豎一台冷氣喺呢度，第二個視野就非常之靚，即係唔會佔地方啊。再加上會靚仔啲嘅啊，因為佢呢個大金個中央冷氣個開關就喺呢個位置嘅。
大家我中意冷氣開關喺呢度，咁啊智能開關喺呢度，有個進入回家離開，一撳離開就全部燈全部啪啪啪，全屋個燈全部關晒㗎啦。OK， 咁啊再過到嚟呢邊就係客廳嘅位置啦。咁呢個客廳亦都非常之寬闊，因為我哋呢一個140平方嘅戶型，只係做咗3房嘅戶型嘅，所以客廳咧亦都比較大同埋比較長嘅。咁呢個客廳開間係4.3米嘅開間，咁啊坐住喺呢度睇電視。咁呢邊咧就做咗個電視背景牆，佢就因為我哋呢個走長方形嘅客廳啊嘛，佢唔可以做太厚嘅背景牆。如果做太厚咧，就突太出嚟，所以我哋只係僅僅做咗25公分嘅厚嘅電視背景牆。咁呢個電視咧就75寸啊，亦都上下左右各留10公分，方便我哋日後電視要拉出嚟，咁樣拉出嚟噶嘛，方便以後插線啊、插手指啊咁樣直接拉出嚟就 OK 啦。咁電視櫃亦都冇任何做嘅櫃啦，因為我哋呢個電視櫃係薄薄地嘅，所以就兩邊就唔會再留嘅櫃喺度噶啦。咁就做咗呢一個按鈕，呢個按鈕咧就係一個燈光嚟嘅。佢呢個燈光咧就係下面呢一條地腳線嘅燈光位置嚟嘅。咁坐住喺呢度睇電視，下面呢個位置開嘅燈光，亦都唔怕刺眼啊嘛。咁相對襯托翻成間屋會更加嘅通透光亮啊。咁我哋嘅天花咧，亦都係做咗全屋嘅無主燈啊，相對嚟講咧就會更加簡潔大方啊，就唔會話喺突然間中間位置吊盞燈落嚟，無非就係有個別嘅人咧就會覺得無主燈可能就會成間屋嘅燈光氛圍唔夠嘅，咁呢個就真係見仁見智嘅。有啲人咧就中意中意氛圍，中意環境。但有啲人咧就中意明亮，就中意比較鮮啊，成間屋通透度咁啊。講緊嗰個就係我啦，我個人就比較中意光亮嘅，但係我屋企依然係選擇咗無主燈，因為無主燈一樣可以做到好光亮嘅啊。如果有興趣嘅，可以同 Simon 探討下嘅。咁啊呢邊咧就做咗 sofa 嘅背景牆，兩邊以木絲面為隔調，然之後中間呢個位置咧，就用白色嘅板啦，襯托翻嘅，咁相對嚟講咧就會更加明顯咁樣襯托翻嘅一個兩個顏色嘅撞色啦。咁呢個咧就亦都係比較滑捋捋嘅膚感板嚟嘅。咁啊，可能大家鏡頭前睇都以為係牆身嚟嘅，但唔係，呢個木板嚟嘅。咁呢個 sofa 啊，坐喺呢度睇嘅電視啦。咁啊，再過到嚟呢一邊呢個景觀。超級無敵靚嘅景觀啊！首先正前方呢個位置咧，呢條馬路咧就係中山路啦。高高呢個建築物咧就係我哋嘅紫馬廣場啦，亦都係我哋中山比較有名氣、比較有代表性嘅一個公園同埋一個商場，就係呢度。咁我哋再遠少少呢幾等樓咧，就係我哋中山嘅金融嘅街啊。包括匯豐啦，或者其他嘅各大銀行啊，全部都集中喺呢一度嘅。佢所有嘅金融係全部都會喺呢一度啊，所以咧，我哋業主就一定要保留翻呢一個景觀視野。佢呢度咧就做咗一塊超大3.8米嘅玻璃，咁佢呢個厚度亦都係12x12嘅，所以嗱，敲個聲完全唔同嘅。如果係6厘或者8厘嗰啲玻璃咧，敲到係曲曲聲嘅，但係我哋呢個實好多，類似敲啲實木門咁嘅聲音嘅。咁中間呢度一大塊嘅大玻璃，完整嘅玻璃啦。咁兩邊亦都做咗兩扇超大超寬嘅一個門窗。正常個窗咧佢冇咁大嘅，嗱。正常個窗最多得咁大嘅啫，就35左右嘅啫。咁我哋呢度係可以做到50嘅，佢超寬超大。如果你做咗超寬超大咧，就一定要加厚個鋁材啦，加厚個玻璃啦，咁樣嘅。咁啊，再過到嚟呢邊，同樣亦都係仲有個窗。咁呢邊咧就乾洗一體化嘅洗衣機啊，洗乾啊，咁啊擺喺呢度。咁啊上面咧做埋收納嘅。咁
點解洗衣機會擺喺呢度？我哋一陣間再同大家講聲。再過到嚟呢邊，大家睇到飯廳、客廳喺呢度，咁我哋嘅廚房喺邊度咧？嗱，隱形門，噔噔噔噔入嚟，呢一個名副其實做到隱形門嘅，咁啊直接隱形，然之後咧你唔打開，完全睇唔到係一個門。入到嚟之後，我哋呢個廚房咧，長方形嘅廚房，一入到嚟，首先睇到我哋呢個零嵌入式嘅雪櫃，嗱，上下左右都係少個風罅，呢個咧就係用到我哋可以卡實帝最高端嘅一個雪櫃，包括呢個叫十字門嘅雪櫃啦嘛，嗱，呢條線同埋我哋上櫃嘅線，呢啲就為一體嘅。所以襯托翻會更加靚仔，因為我哋呢個係叫零嵌入式，所以開嘅時候咧兩邊係唔會撞到嘅，所以非常之舒服溫馨嘅啊。咁啊，再過到嚟呢邊，抽油煙機、爐具，佢呢個相對比我哋正常嘅高度嚟講咧矮咗少少嘅，因為我哋呢個業主女業主咧，佢個高度就冇咁高，所以佢根據我哋業主嘅身高而嚟定，所以呢個座位咧，佢攞矮咗少少位嘅。咁如果係男士嚟講咧，喺度炒餸咧，可能就會偏矮少少噶啦。啊，咁啊再轉身過到嚟呢邊，咁呢邊咧就係一個超大嘅星盤啦。咁佢包括有水龍頭啊、淨水機啊，同埋純淨水啊，呢啲全部都係喺埋一體噶啦。咁呢邊咧就係操作台啦。操作台呢邊咧，亦都預留咗一排嘅移動插蘇嘅，咁可以擺電飯煲啦、電磁爐啦，甚至微波爐啦，甚至其他一啲蒸烤爐啊。我哋呢一個移動插蘇完全可以帶得喐嘅，因為廚房呢邊所有嘅線咧係2到4平方嘅線嘅，上面一排嘅吊櫃啊，咁啊可以收納為主啦。咁呢啲咧就呢個位置咧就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櫃，亦都係透明櫃，咁啊再加上上面有燈光嘅，Simon就唔展示俾大家睇啦。包括我哋下面呢個位置亦都有條燈帶嘅，我咁就唔展示啦。我哋連埋廚房都係無主燈，所以呢個係全屋落嚟所有都係無主燈嘅。咁啊再過到嚟呢，嗱呢個趟門咧係我哋自己幫業主改嘅。原先呢個玻璃門咧向外推出去比較單薄嗰種嘅，但我哋直接換咗呢種重力嘅加厚嘅推拉門。嗱，佢呢個即係譬如嚟講，我喺入邊關咗之後咧，佢呢個隔音效果嗱係非常之好嘅，同埋非常之靜音嘅。再過到嚟呢度。呢度咧就拖把池啦、洗手台啦咁樣嘅，因為佢呢個生活露台唔大，所以啱先 Simon 就會同大家講點解洗衣機會擺喺嗰邊嘅露台，點解唔擺呢度？如果洗衣機擺呢度位置，佢就擋住呢條路，相對嚟講就冇咁靚仔，所以我哋就設計將洗衣機擺喺嗰邊嘅。咁呢邊咧就有個晾衣區啊，將個晾衣架放落嚟，左右喺呢度晾衣區噶啦。咁呢邊咧就佢開發商本身就有呢個網嘅呢個嘢嘅，係一個外立面一個美觀嘅問題，所以係唔可以拆嘅，所以我哋保留翻嘅。OK， 咁啊再過到嚟我哋呢一邊，嗱長條走廊，大家睇到嘛？全部冇門嘅，因為我哋呢度全部做咗隱形門嘅設計，包括我哋嘅走廊上面都係做咗一個無主燈嘅設計嚟嘅，而且去到盡頭呢個位置，亦都有一個岩板咁樣三角形嘅位置嚟裝飾翻嘅。首先推開第一個門就係我哋嘅公衞公共衞生間。嗱入到嚟之後，呢邊咧就洗手台啦、馬桶啦，馬桶亦都係我哋唔做智能馬桶呢邊。再過到嚟淋浴間，呢個淋浴間亦都非常之寬闊，而且我哋成個公衞所有嘅牆身全部用仿岩板嘅大理石呢種紋嚟設計嘅，包括我哋嘅廁所公衞上面亦都係用到無主燈嘅，全部都係無主燈，全部都係天花而嚟做襯托翻嘅。咁啊，再推開呢個門，
亦都係我哋第一個小朋友房啦。咁呢間房咧，相對嚟講佢唔係十分之大，佢就放咗一張4尺嘅床，三邊落床冇問題。咁呢邊咧，亦都拆開個飄窗嘅位置，我哋自己做翻個收納櫃啊，咁樣既可以有收納嘅位置，又可以坐喺個飄窗上面望住出面嘅景觀。咁呢邊咧就做咗一排嘅櫃啦。咁呢個櫃亦都夠小朋友自己去放小朋友嘅衣服嘅。咁呢邊咧亦都預留咗一個燈位啦。咁啊，隔層可以放啲自己嘅手板啊、書啊或者自己嘅相啊咁樣嘅。你亦都同櫃身一體延伸出嚟嘅一個床頭櫃，可以放下手機、放下其他個人物品擺喺呢度。咁呢度咧亦都有個燈掣啦。咁啊，瞓落床嘅時候可以開下燈啊，同埋關下窗簾啊咁樣。因為我哋呢啲全部係智能嘅，所以可以手動式咁樣去關燈、關窗簾啊。咁樣亦都非常之舒服嘅。咁啊，呢度咧就預留咗一個燈帶，因為我哋呢個硬包上面亦都係硬包，呢度咧就係板嚟㗎啊。咁佢做咗呢一個板同埋呢一上面呢個板襯托翻呢一個顏色一撞色之後咧，顯得更加嘅舒服嘅。咁啊，預留翻你個燈帶，平時我唔需要咁光嘅時候咧，我就可以關埋呢個燈，可以只有開呢個燈帶咁樣玩下手機喺呢度，慢慢咁樣進入夢鄉啊。咁啊，再過到嚟，包括我哋房間係中央冷氣嚟㗎，一樣係大金嘅，全屋嘅大金嘅中央冷氣啊。再過到嚟呢間房，一推開個門入到嚟，大家見到嘛？我哋基本上每一間房嘅風格個牆身都係唔同嘅。我哋呢一間房咧，全部係用到牆板，但係用到膚感板嘅牆板嚟嘅。呢一個亦都非常之靚仔，唔會存在話講驚後期嘅牆身開裂啦，甚至發霉啦，甚至整邋遢啦，或者起個泡泡啊咁樣嘅。因為我哋做咗呢種板之後咧，如果邋遢咗，用大濕嘅布一抹就乾淨晒噶啦。咁啊，呢邊咧亦都放咗一個4尺嘅床啦，三邊落床冇問題嘅。咁呢邊咧就將個飄窗嘅位置剝咗嘅啊。咁呢邊咧就冇放床頭櫃啦，望出個景觀亦都非常之靚仔嘅。咁呢邊亦都係做咗一排嘅衣櫃。咁所有啱先Simon講咗咧，所有房間亦都係中央冷氣設計嚟嘅。咁呢邊亦都係Simon啱先講嘅條走廊位置望過嚟，咁做一個半圓關嘅位置，咁襯托翻呢個位置咧就冇咁單一嘅。有個別嘅人就會喺呢個位置掛幅畫，但我哋唔係，我哋做咗呢樣嘢會更加長久性，望得唔會疲勞嘅。掛幅畫時間一長咗就會覺得呢幅畫始終係爭啲，但係我哋做呢一樣實物嘅話咧，就唔會時間長咗眼就唔會疲勞嘅。OK， 咁啊再入到嚟就係我哋嘅主人房。首先入到嚟主人房咧，佢就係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啦，一排嘅衣櫃。咁啊，我哋嘅女主人幾多衣服都夠放啦。嗱，我哋所有嘅衣櫃一打開，亦都即刻會有燈着嘅，方便你打開之後想揾衣服啊，可以咁樣直接揾到。一關埋就直接燈就會熄嘅。嗱，所以呢種設計咧就相對嚟講就會比較人性化，同埋現時嚟講亦都比較流行嘅。我哋呢度亦都係有無主燈嘅。嗱，我開埋燈先。咁樣點咗之後咧，我哋成個主人房嘅衣帽間咧就全部明亮晒㗎啦啊！咁啊呢邊咧亦都有我哋嘅化妝台啦，後期會有張凳喺呢度。咁你喺呢度工作又得，甚至化妝又得，望出去景觀視野亦都非常之靚仔嘅。就可以望到我哋嘅紫馬嶺公園啦，望到我哋紫馬廣場啦咁樣嘅景觀。咁啊望出去喺呢度化妝，心情都會愉悅好多嘅。咁呢邊咧就預留咗隔層，咁你可以將你嘅包包啊，或者成家人嗰種相啊，或者其他嘅紀念品啊，全部擺喺呢度層架度。而且呢邊仲有一排嘅衣櫃，咁 Simon 就唔打開去展示俾大家睇啦。咁啊見到就 OK 啦。咁呢邊咧亦都仲會有少量嘅衣櫃，因為我哋嘅洗手間位置喺呢度，可以將
貼身嘅衣服或者所有嘅睡衣全部擺喺呢邊啊，包括呢啲櫃全部打開，亦都會有燈嘅，所以擺喺呢兩邊咧就相對會方便好多，就唔使喺廁所出到嚟又走到去我哋衣帽間嗰邊去攞衣服嚟着嘅。咁所以呢個空間感同埋呢個距離設計感咧，就一定有個斷開分明嘅感覺啦。咁啊，再過到嚟呢邊超大嘅主人房，呢種主人房真係叫做人見人愛嘅。嗱，6尺嘅大床，3邊落床完全冇問題，係咪？而且再過到嚟呢一邊，呢個敷緊板同埋呢個木絲面，再有燈牌啊，可以喺呢個床嗰度靠住玩下手機，睇下我哋嘅電視。再有呢邊亦都做咗一排嘅電視櫃背景牆啊，咁去襯托翻我哋成個房間嘅豪華高級感啦。呢度放咗一台55寸嘅大電視，咁啊靠喺個電視床上嗰度睇住個電視。再有我哋嘅房間天花全部做咗無主燈嘅設計，咁你想幾明亮個房間都 OK 嘅。原先開發商交樓嘅時候，呢個位置係個推拉門嚟嘅，後面係一個陽台，咁業主就將佢拆咗個通鋪出嚟，咁呢度亦都做咗一大玻璃。其實呢個主人房嘅望出嘅景觀視野，比客廳嗰度望出去更加舒服。嗱，直接望到我哋嘅紫馬嶺公園嘅，會非常之靚仔，非常之舒服啊！因為我哋呢個景觀視野係叫做永久性嘅，所以咧業主就保留咗一個大嘅玻璃窗啊，望出個景觀視野非常之舒服。後期可以放張嗰啲懶人梳化喺呢度啊，如果你中意晚黑飲即係少分2杯嘅，可以坐住喺呢度睇住出面嘅景觀，自己慢慢飲少少酒，呢種心情非常之舒服嘅。咁啊，再過到嚟呢邊。因為我哋全屋所有嘅門全部做咗隱形門嘅，嗱，包括呢個廁所門亦都係一樣做咗隱形門嘅。一入到嚟，首先馬桶位喺呢度，佢做咗一個智能嘅馬桶，然之後牆身全部都係岩板仿大理石嘅物咁樣嚟設計嘅。咁呢邊咧就洗手台啦、智能鏡櫃啦，亦都安排上噶啦。跟住呢邊咧就沖涼區，哇！呢個洗衣區唔係呢個沖涼區，唔係洗衣區啊，幾寬闊啊，超級豪華呢一個叫做，所以咧呢一種就品質啦。再有包括我哋呢度就係我哋自己幫業主去做嘅門檻石，呢一條門檻石之後，而喺呢個位置輕輕咁樣磨一磨佢，第一個據擋水，第二個行出嘅時候咧，就唔會踢腳，所以相對嚟講呢一種就係最基本嘅一個細節嘅問題啦。咁睇翻呢一個風格啱唔啱大家噶啦？咁呢一個咧就140平方3房2廳2衛嘅設計。咁呢一個 total 落嚟做咗係35萬嘅。咁啊睇翻大家中唔中意呢一種嘅 design 啦？因為裝修真正係豐儉由人，每一個人有每一個人嘅喜愛嘅風格，同埋每一個人有每一個人嘅喜愛個點。咁啊，睇翻大家點樣去選擇。譬如講翻我哋呢個風窗咁樣啦，有啲人就問點解你哋拍視頻嗰啲全部都有風窗嘅咧？咁千人千面啦，係咪啊？咁我封咗呢個窗之後咧，個客廳通鋪出去，客廳就會大啲，同埋景觀永遠可以保留翻出面嘅景觀視野，再加上出面落幾大嘅雨、幾大嘅颱風，佢個雨水都唔會飛入嚟我哋屋企，飛入嚟嘅陽台，而且就算有出面嘅垃圾、樹枝、嗰啲膠台，隨風飄過嚟你嘅陽台，咁時間長咗就會將你嘅陽台嘅排水口堵塞住嘅。咁我封咗窗之後咧，呢個問題就已經改變咗，同埋解決咗所有嘅呢一個漏水嘅問題㗎啦。好，咁今日易翠賢呢條裝修片就拍到呢度啦。如果對我哋嘅影片有興趣嘅，記得俾個 like我哋，或者近段時間會喺大灣區置業或者準備裝修嘅，亦都不妨聯繫Simon，大家探討一下
OK，咁今日條片就拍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